以前都學過一首詩叫即係白居易嘅《琵琶行》，就有一句秦陽街頭夜送客。近排喺中秋佳節咧都發生一個秦陽街頭夜送客，但係呢個秦陽就唔係白居易先生寫嗰個秦陽，係陝西嗰個秦陽。送客就確實係送咗個後生仔，送咗個不唔到30歲嘅後生仔，一個做小學老師嘅，應該講啱出到社會幾年，正值壯年嘅後生仔。雖然講唔能夠講前途一片光明，但係講都還可以講穩紮穩打係嘛，都係講有為青年啦。但係諷刺嘅係嘛，係把佢送走咗，唔係送喺邊度，或者送去黃泉路。送佢嘅人咧係邊個咧？係理應成為佢另外一半，即係佢人生另外一半同佢白頭偕老嘅一位女士。喺呢個中秋佳節附近咧，即係呢幾日咧就把佢送走咗啦。其實本身呢個新郎咧，呢個男士咧已經俾咗女方呢邊已經20幾萬嘅彩禮啦。20幾萬你講對於普通人講學都係筆天文數字啦。你點講學？你講打工唔食唔住，你都要幾年先揾到呢個錢。好啦，俾咗20幾萬仲唔夠，喺結婚落車嘅時候仲要再加2萬蚊，就係因為呢2萬蚊，然後直接呢個新郎就頂唔住啦，直接從嗰條係咪就跳河，然後就走咗啦。當然壓死佢唔係單單呢2萬，係呢個女士對呢個新郎一個態度。即係從開頭從始至終，呢個女士對呢個男士係冇任何愛情嘅，呢個就係一個買賣。但係講買賣嗬，買賣都有口價嗬，你唔能夠買嘢嘅時候買到手嘅時候嗬，差唔多攞到手嘅時候，你話突然之間加價，即係好似你買豬肉咁係嘛，佢同你切好咗之後，即係你俾咗錢，佢同你切好之後裝咗袋之後，佢唔俾你，仲話叫你再加錢，邊有咁嚟做嘅係嘛？即係你哪怕揾小姐係嘛，即係廣東人講嘅喺東莞叫雞都好，冇可能你事後之後，然後即係話你除咗褲之後，然後再加錢㗎。即係講呢個女士，哪怕佢出嚟賣，佢都冇一個商業道德喺嗰度，更加唔好講結婚。結婚係咩啊？係兩個人成為一個家庭，然後咧從呢個家庭就開始佢新嘅一個人生。即係女方脫離佢原生家庭，男方脫離佢原生家庭，組建一個新嘅家庭，從此開始佢哋新嘅人生，係嘛？呢個就係結婚嘅意義。但係我哋睇到係嘛，佢哋冇開始新嘅人生，反而結束呢個人生，從呢個男士跳落去之後，而呢個女士咧，佢嘅人生咧又繼續再揾一個係嘛，繼續再坑另外一個人。當然咧，官方咧都係態度都好明確嘅係嘛，第一時間就出咗嚟係嘛，即刻都捉咗3個人。不過呢3個人中呢3個人係咩咧？係講佢哋造謠話呢個男士佢媽都跳落去又自殺死咗。我哋睇到官方即係佢未出嚟去追究呢個女士責任，反而直接係嘛就先拉人先講。而另外一件事咧，官方亦唔肯即係唔肯宣佈呢個男士已經死咗啦，即係揾咗幾10個鐘，仲話佢揾緊，有咩可能仲揾得到咧？你跳落河去，除非佢揾龍王咩？如果佢唔係揾到龍王宮嗰度去，梗係死咗噶啦，呢個冇咩疑問嘅。即係有時你睇下依家中國嘅男女，即係已經對立咁到咁嘅地步啦，已經冇一個即係愛情，所謂愛情家庭已經冇晒啦，全部係一個交易。你話呢啲嘢係咪依家先開始？唔係，其實早幾年都已經開始噶啦。我哋睇下近排即係啱宣判嗰個翟欣欣嗰件案件就係佢逼死佢嘅前夫，講真係，即係佢唔單係詐騙，其實佢屬於謀殺係嘛，隨意謀殺，逼死佢嘅前夫，結果咧審咗8年先得嚟一個結果，只不過判12年，殺一個人啊，相當於謀殺一個人啊，就判咗12年，仲要審咗8年，呢個真係遲來嘅正義。其實大家都聽過嗰句話，其實遲來嘅正義就唔係正義。再聽下另外一單案就係武漢大學嗰間案係嘛，佢屈嗰個男士即係猥瑣佢，但係最終咧其實人哋係冤枉嘅。但係官方係咩態度啊？即係完全唔去追責呢個女士呢個屈人嗰個態度係嘛？但係如果你假如把性別換一下咧，換翻嚟之後咧會點樣咧？假如一個男士逼害自己嘅老婆，咁社會輿論係點樣？或者你結婚兩個人結婚，男士逼死呢個女士，逼個女士去跳河，咁社會輿論又會點？官方輿論又會點？梗係完全唔同，即係性別一換，整個性質咧就完全變晒。你喺呢啲案件當中，喺呢啲事件當中，你完全睇到係男方完全係弱勢嘅方，就包括前一排嗰個婚女強姦案咁，呢啲都係完全把男方即係俾女方搏命喺踩喺地上嗰度壓榨嘅。政府成日出嚟講我哋唔能夠要高彩禮，唔能夠要高彩禮，甚至出咗文，但係事實上咧，佢一直係鼓勵女方喺直以呢個高彩禮去行嘅，因為佢一直宣揚係默默去宣揚呢個女權，去養股，即係養股為患嗰種養股，叫呢啲咁嘅 talk show 嗰啲咁啊，一直講係咪宣揚呢個女權，講呢個男人冇用論。即係你喺咁多年嘅 talk show，你只能夠睇到女士係個罵男士，你冇見過一個男士敢罵一個女士。同樣喺現實生活當中都係咁嘅，女士可以蝦男士，男士唔能夠同樣嘅手段對女士。好多年前我就遇到個真實事情，就係我個同事喺深圳嗰時個同事，佢咧處咗個江西老表個女啊嘛，江西老表大家都知，我聽到呢個字咧就知一手價買斷價。當時咧佢哋就係談婚論嫁啦，然後佢嗰個女朋友咧就一口價，即係當時好似開出唔知10幾萬，喺10幾年嗰時其實都係一個大數目啦。因為男方講冇錢嘛，我個同事就講冇錢，然後咧結果好奇葩嘅事情就係嚟啦。嗰個女士即係佢女朋友叫咗佢嘅老表，即係江西老表，即係佢真老表，然後揼咗我呢個同事一餐，然後咧佢咧用手指甲咧勾咗我同事嘅面，勾花佢個面。但係一般情況下即係傾唔埋一齊咧，最多咪掟煲咯，係嘛？大家有情義在，係嘛？你過你，我過我，都唔至於搞成咁樣啊！但係唔係，仲有奇葩嘅事情就係佢要佢寫一個欠條俾個女方，即係佢女朋友要佢寫一個欠條俾佢，係嘛？唔寫就唔得，即係唔單單要把呢個婚姻做成生意，仲要強迫佢買賣嗰種，係嘛？強買。當時因為呢件事，我同事就喺我屋企踎咗2日啊嘛，就避難避咗2日。但係後面至於事情點處理咧，結果我係唔知。後面我有冇去？後面咧我都冇問呢個事情嘅發展係點樣。但係你就睇出係嘛，中國啲咁嘅婚姻就係一種生意。呢啲地方喺中國大部分地方都係把佢做成個生意。可能喺廣東會稍微好啲啲，係嘛？但係你喺福建、喺浙江、喺江西同北方都更加唔使講啦，完全係一個買賣。因為我哋西班牙好多華人啊，好多福建啊嘛，同青田即係浙江青田嘅，佢哋咧就完全係買賣嘅。因為佢哋有錢又出去打工，我聽佢哋傾偈，一講彩禮咧就講幾多咧，即係佢哋話有個女啊或者
仔要娶新婦嗬，佢哋講娶你依家娶你都要成10萬。當時咧我第一反應係10萬人民幣，可能出嚟打個工都可以接受啊，因為喺國外嘛，你揾歐元轉成人民幣啊嘛。但後尾一聽呢個10萬起地係歐元，我就諗真係歐元咁唔值錢咩？喐下都10萬歐元起，一個人喺呢度哪怕喺歐洲打工，只不過嘢係2萬歐元一年啫。娶個新婦又有屋又有車靚，我仲要俾個10萬起地，佢哋話10萬起地啊，係咪上不封頂，幾知佢幾多封頂？然後後面傾下咧，佢就傾到我身上，就問我有冇仔女，我話都有仔女，我都有，但係其實你都好，係咪？即係有個女壓力冇咁大，我都搞唔明，婚姻就係婚姻，有咩壓力啫？即係我哋廣東人結婚學比仲係稍微比較實在嘅，雖然都係有高彩禮呢個行為存在，但係大部分人即係都比較開明，就係意思下，你俾個18000去，佢手就回翻18000翻嚟，係嘛？即係你俾個現金佢1萬蚊，咁咧你個未來嘅外父外母咧，佢就會俾翻啲咁嘅禮你，係嘛？比如冰箱、彩電啦啲咁嘅嘢，其實差唔多嘅，即係有來有往啊嘛。即係好簡單一個邏輯，一個常識就係你個女同人哋個仔其實結婚係冇邊個欠住邊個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新嘅家庭。作為一個父母，無論係男方同係女方嘅父母都好，你應該祝福佢哋，係嘛？希望佢哋過得好。你而呢個彩禮一旦做出去，收咗呢筆錢，你就屬於買賣，佢哋兩夫妻係冇可能過得好嘅。即係你冇可能叫個男方係咪借咗成屎忽債，然後咧買咗屋，貸咗啲咁嘅款，買咗屋，然後咧又借咗另外一筆錢嚟俾呢個彩禮你。咁你覺得佢婚後呢個生活會好到邊度去咧？佢還債都還死佢啦，壓都壓死佢啦。而好多女方咧亦係戇鳩嘅，即係可以講下中國啲女性啊，要求彩禮啲女性啊，其實佢好戇鳩嘅。你結咗婚，其實最親近你個人，唔係你老豆老母，唔係你個細佬，係你呢個丈夫，唔使講嘅。除非你就把自己當自己出嚟係賣嘅，係嘛？賣個好價錢，賣咗之後啲錢係歸佢自己嘅，然後咧財務係分開嘅，你過你嘅，你老公過你老公嘅，係嘛？你只不過同佢相當一個嫖娼關係咁。人哋嫖客咧就即係一炮咁俾錢，或者一晚咁俾錢咧，你一俾你就俾幾年咁，屬於包年或者包成世嗰種。即係呢種思維係好賤㗎，係嘛？你冇為自己幸福着想嘅。夫妻結合最主要就係唔分你我，係嘛？你老公嘅錢就等於你嘅錢，你嘅錢等於你老公嘅錢。你逼到你老公咁死，逼到佢連生活都過唔到，你覺得你呢個妻子，你覺得你會幸福咩？唔幸福會點咧？唔幸福就離婚咯，係嘛？咁過唔晒噶嘛？你過你，我過我嘅，兩人都傾唔到一齊，點會過成世？所以最終結果就係離婚，係嘛？離咗婚之後咧，又再賣一次，又賣個好價錢咁。即係講到我哋中國傳統思想係話咩貞操啊、貞潔啲咁嘅，但係依家真係冇，因為我哋聽啲農村啲咁嘅啲大媽同啲人講啊，都講邊個女啊越嫁越好，即係越嫁越好呢句話你聽到即係咩叫越嫁越好？即係代表嫁咗遲咗離婚，然後再嫁咗再離，係嘛？先會變咗越嫁越好噶嘛？即係你用另外一個意思嚟聽咧，就係屬於叫咩？越賣越值錢。父母把自己個女當成商品，而女士咧亦把自己當成商品。第一次買到價錢唔好，係嘛？就再賣一次，係嘛？賣到自己滿意為止，賣到自己父母滿意為止。然後咧，父母就喺外面吹水，係嘛？吹自己嘅女，嫁到個好老公，唔管佢嫁幾次，冇人理佢嫁幾次，甚至你做二奶都冇所謂。人哋講嗰個人俾呢個大官貴人包養咗，好有即係好搭水喎。佢哋都係傾呢個方面，係嘛？佢先唔理你呢個人係咪有冇道德，同埋揾到錢先係王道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哋睇到依家啲咁嘅後生仔結婚就係結咗婚之後，仲係你過你嘅，我過我，你打份工，我打份工，係嘛？你嘅錢係你嘅錢，我嘅錢係我嘅錢。雖然瞓同一個床，但係咧就一人靠一邊，然後咧各自玩各自嘅手機，係嘛？有咩出去仲係繼續係風流，仲係出去滾。既然冇感情咧，就梗係唔會，就好少會生細蚊仔啦，係嘛？都係兩個都玩唔喺一齊嘅，係嘛？即係組合喺一齊就係拍住兩個組合喺一齊咧，只不過為咗拍住檔過生活。完全冇感情，咁冇感情就冇摩擦啦，冇摩擦就幾乎就冇細蚊仔啦。所以我哋睇到今年到依家為止呢個生育係嘛300萬，即係按照佢官方俾個數據個補貼數據嚟講係嘛，你除咗前3年，咁你今年到依家9月底或者到10月初就咪300零萬。你唔好唔記得咯，喺6幾年嘅時候、7幾年嘅時候，每年出生率係2000幾萬，有啲時達到3000萬，依家300零萬。好啦，到年底可能冬天會生多啲，最多都係不過500萬。到時即係你要計下數學，按照中國嘅人均壽命，到時一年使3000萬，一年生幾百萬。即係呢個就有意思啦嘛，但係咧政府，即係我哋睇下呢個幕後黑手呢個政府嚇，男女對戰絕對係政府搞出嚟嘅。但係佢點解要搞出呢個咧？係嘛？因為你好簡單嘅問題嘛，你搞出男女對戰，你梗係會影響中國一個生育率降咗落嚟之後咧，就冇咁多 BB 出世，冇咁多 BB 咧，你到時就冇咁多人抗，冇咁多人抗之後你點算啊？雖然你係搞出個 K 簽證咧，你解決一刻短時間解決唔到咁多人啊，係嘛？除非你好似學廣州咯。然後引進一大批啲黑人過嚟，開枝散葉咯，所以依家廣州都變成非洲部分咁樣。其實呢個矛盾其實佢都唔想噶。從政府角度嚟講咧，係嘛？佢要破壞呢個傳統家庭啊嘛，係嘛？佢要引起你哋男女對戰，咁咧你哋就冇可能團結喺埋一齊。你哋唔團結咯，咁其實政府咪高枕無憂咯。但係另外一個角度，佢呢個肯定會產生一個反作用，就係一個生細蚊仔嘅問題。但係佢兩個佢冇可能完全解決呢個矛盾嘅，所以佢可能因為呢個問題，佢整個 K 簽證出嚟，係嘛？引進呢批垃圾入嚟。講真，你通過啲咩所謂非洲嘅高等人才咧，都係垃圾嚟嘅，呢個就唔使去諗噶啦。人哋去唔到美國嘅精英，人哋都可能去歐洲或者去日本，絕對就唔會係嘛？稍微有啲能力嘅都唔會走過你中國嚟啦。走過中國嚟啲 K 簽證，走過中國嚟嘅係嘛？要麼就非洲非洲難民，要麼你就阿拉伯嗰啲，要麼你就巴基斯坦嗰啲，即係過咗嚟嗰啲都係垃圾之中嘅垃圾係嘛？但係我哋諗下，再打開呢個思維，就諗下點解政府要咁做？明明知呢個男女對戰之後，即係女權扶植呢個女權咧，會影響呢個係嘛社會嘅運轉，會造成呢個人抗都唔夠，但係佢都要一直扶持女權咧。其實即係我有個大膽嘅思維，大膽嘅假設，即係前一排嘛，你知啦，大家都知啦，即係朝鮮嘅第3代皇帝，帶住佢個
帶住佢個接班人第四代嘅，即係中國網友係嘛都稱呼嘅大公主啊嘛。咁呢個公主先10零歲，先10歲出頭，就帶過嚟拜碼頭啦，相當係話見阿叔父咁嘅拜碼頭，第3代同第4代一齊過嚟。咁同樣我哋嘅知，我哋呢個習近平咧，佢係有個女，佢又冇仔，同阿金正恩一樣，兩個人咧都係好熟嘅，都係冇仔嘅，係嘛？呢個就同當時毛澤東係一樣嘅，毛澤東都係冇仔嘅嘛。當然毛澤東其實有個仔，即係嗰個傻仔，嗰個傻仔咧其實毛岸新，其實呢個毛岸新咧，毛澤東係唔中意佢，因為佢戇鳩唔可以做接班人啊嘛，係嘛？好多所以當時毛岸新結婚嘅時候，佢呢個做老豆係冇去參與，甚至佢呢個孫，即係依家成日講佢爺啊呢件事個孫嗰個肥孫，其實毛澤東係冇見過佢噶。當時毛岸新同少華結婚嘅時候，係嘛？因為佢知佢個仔係戇戇鞋，點會生個孫出嚟咧？少華用咗咩招咧？因為毛澤東係唔中意呢啲行為嘅，所以當時毛澤東係想培養自己個女李立係做呢個接班人嘅。所以我哋睇到李立喺30幾歲就已經係做咗北京市嘅副市長，相當你知啊，北京市副市長比普通嘅市嘅副省長普通省嘅副省長仲要高級，差唔多係屬於正部級嘅。但係佢就覺得係嘛，最後都培養唔到佢個女，後面培養邊個？培養佢老婆啊嘛，係嘛？希望佢老婆做武則天啊嘛，或者希望佢個侄仔毛遠新係嘛要做做未來皇帝咁啊嘛，東北三太子。即係佢當時嘅假設咧，佢個架構咧就係自己嘅老婆江青同自己嘅侄仔即係三太子，到時一直嚟掌握呢個中國嘅政治。咁朝鮮咧係啊，按照呢個肥佬即係第3代皇帝，佢到呢個幾長命咧咁鬼肥，即係好難講佢有幾長命係嘛？接班人梗係佢個女，但係邊個去扶植佢個女咧？係咪佢老婆咧？我哋就咁即係好難講啦係嘛？即係佢個四妹到時會唔會俾佢個女懟冧？即係好似當時呢個金正恩懟冧佢姑父咁樣係嘛？所以你通過呢幾點，我哋聯想下我哋依家習近平，佢會唔會因為通過呢個女權扶植佢個女同佢嘅老婆咧？因為我哋知道依家彭麗媛即係皇后啦，佢冇咩呢個政治地位噶嘛。當時咧毛澤東咧要扶植江青嘅時候咧，係嘛要把佢培養上一個騎手咁。唔好意思，騎手唔係騎手嚇。雖然可能佢江青對毛澤東嚟講係騎手，但係咧喺嗰個時候咧，佢把江青係做成一個文化騎手、政治局委員即係副國級啦，係嘛入咗政治局。另外一方面咧，係嘛文革小組嘅副組長咧就係呢江青啊嘛。咁組長咧就係陳伯達，陳伯達咧係毛澤東嘅秘書嚟嘅。實際嚟講咧，佢呢個組長咧係冇咩鬼用嘅，即係做個形式咁樣。真正嘅大佬咧就係江青，即係當時文革嘅時候咧就可以講係夫妻檔，毛澤東同江青係夫妻檔。亦係希望江青咧可以學習武則天咁，毛澤東死咗之後，佢同佢個侄仔啊一齊拍住上。所以依家我哋都可以諗下，呢個習近平係唔係想咁做？至於係唔係，我哋睇下呢2年有咩變化就知啦。睇過呢個彭麗媛女士會唔會入政治局？好啦，呢期就講到呢度，係咁，拜拜。